金鑽貴人初跑1600米即刻就跑第2名啦，即係輸俾羅曼勇士。你對佢今場嘅表現評價係點咧？其實呢兩場馬，一場短途，一場長途啦。短途你跑嘅就輸緊俾嘉應高升㗎啦。咁啊，你最叻咁啊，都係跑個第233嘅啫，係咪？咁啊，馬主個仔啦，Leo 啦，咁佢好建議跑呢個長途呢場1600嘅。咁佢好翻查佢啲血統，覺得佢應該適應嘅。咁我哋覺得大家試下無妨啦。咁啊，即係譬如之前我做咁多決定，依家人做個決定都無妨啦。咁啊，亦都係一個時候去改變下嗰個路程嘅取向。咁嚟緊1級賽嘅1600米賽事就暫時都未咁快會有住啊。金鑽個人嘅部署會點？佢會繼續即係再掹上去1800米跑3級賽啊，定係會縮翻嚟跑1400米嗰場 Group 1咧？應該就唔會跑1800咁長㗎啦。咁啊，1800可能真係會長咗啲嘅。咁1400個可能性都會偏高嘅。再一次多謝文先生，唔該晒你，thank you，多謝。感謝。